聖經加拉太書4章第4節，及至時候滿足，他就差遣他的兒子為女子所生，且生在律法以下。一年一度嘅聖誕節來臨嘅時候，我哋好多人都會去買禮物送俾我哋嘅親朋戚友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嘅表達你嘅愛心。但係求主幫助我哋，千祈唔好忘記神俾世人最偉大嘅愛。聖誕節期間提醒我哋，神愛世人，神愛我哋，愛到個地步就係差遣佢嘅兒子耶穌基督為我哋嘅罪降生喺地上，釘死在十字架上，第三日復活，叫一切信佢嘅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耶穌基督嘅降生係話及至時候滿足，係神嘅計劃，神嘅 provision， 唔係偶然，唔係突發，係神嘅嗰個計劃，讓我哋真係體會到原來神愛我哋係咁嘅寶貴，讓我哋真係能夠相信耶穌，接受佢係我哋嘅救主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